好多時我哋同人講嘢，明明覺得自己已經講得好清楚，但對方偏偏好似聽極都唔明咁嘅。又或者喺公司開會，總會有啲同事慣性遲到，有啲就粒聲唔出，有啲就講到天花龍鳳，但係得個吉。遇到呢啲情況，大家心入邊難免會閃過一個念頭：點解身邊啲人好似咁蠢嘅呢？其實好多人都會有呢種無奈嘅感覺嘅。呢本《Surrounded by Idiots》嘅作者，瑞典行為學專家 Thomas Erickson，當年就係遇過一位真心覺得自己俾蠢人包圍嘅老闆，先至決心用超過20年嘅時間去研究人類嘅行為模式。而佢得出嘅結論係，身邊嗰啲人其實唔係蠢，只係佢哋同我哋嘅思考方式唔一樣啫。當你明白呢句說話背後嘅意思之後，你同人溝通嘅態度、睇人嘅眼光，甚至對自己嘅了解，都會有好大嘅轉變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睇下呢本全球賣出超過1200萬本嘅好書啦。Thomas 喺過去20幾年幫過無數大公司做培訓，好似 IKEA、可口可樂同微軟都揾過佢幫手改善員工之間嘅溝通嘅。呢本書自從出版以嚟，好快就成為咗瑞典史上最暢銷嘅非文學類書籍之一。唔少權威性嘅書評雜誌都讚佢講得夠清晰、生動，甚至話幾乎所有人睇完呢本書都會有得着啊。至於書入邊嘅核心內容，其實就係將人類嘅行為模式用4種顏色去劃分，分別係紅、黃、綠、藍。當你學識點樣去分辨身邊嘅人屬於邊一種顏色之後，你就會叮一聲，明白佢哋只係用緊另一套模式去思考同表達啫。Thomas 25歲嗰年遇上一位改變佢一生嘅人，呢位老闆叫司徒，已經60幾歲噶啦，靠自己白手興家打理咗間公司好多年。當時 Thomas 嘅工作就係去訪問佢，了解下佢間公司嘅日常運作。點知司徒一開口就話自己身邊全部都係蠢人喎。Thomas 初頭仲以為佢係講笑，忍唔住笑咗出嚟。點知司徒係非常之認真噶，佢好激動咁解釋，話 A 部門嗰班人全部都係蠢人，B 部門嗰班又乜都唔識，C 部門嗰班就仲離譜，直頭唔知佢哋點樣返到工嘅。司徒唔單止心入邊係咁諗，佢仲會喺全公司同事面前直接鬧人蠢嘅，結果搞到啲伙計個個都好驚佢，冇人敢同佢單獨開會，更加冇人敢講啲唔好嘅消息俾佢聽。有間辦公室門口甚至裝咗盞警示燈，紅燈代表老闆喺度，綠燈就代表佢唔喺度。啲伙計同客仔一入嚟就會自動望下盞燈，見到紅燈就即刻掉頭走，寧願遲啲先再算啦。聽到呢度，當時後生嘅 Thomas 即刻就突破盲點，直接問司徒呢班所謂嘅蠢人到底係邊個請翻嚟嘅呢？其實佢知道大部分員工都係司徒自己請嘅，言下之意就係想提醒對方，真正有問題嗰個未必係班伙計喎。司徒聽到自然火都嚟啦，即刻趕走咗 Thomas。事後仲有人話佢當時嬲到想攞支槍出嚟添啊！呢件事令到 Thomas 反思咗好耐，佢睇得出司徒嘅症結所在。就係永遠只會用自己把尺去量度身邊嘅人，只要行事作風同自己唔同，就一律係蠢人。Thomas 當時就立定決心，絕對唔可以變成好似司徒咁嘅人。於是佢就開始研究人類行為，希望徹底拆解人同人之間點解會有咁大嘅差異啦。經過多年嘅鑽研啊，Thomas 得出嘅心血結晶就係我哋今日喺書入面見到嘅4式人格分析系統啦。佢用嘅分類方法叫做 DISC 系統，呢套理論嘅淵源其實好深厚嘅，可以追溯到去古希臘醫學之父希波克拉底嘅學說嘅。當年佢將人嘅性格分成4種氣質，而 Thomas 就巧妙咁將佢哋轉化做4種顏色，等我哋普羅大眾都更加容易吸收同明白啦。呢4種顏色咧都各自有自己嘅特色嘅。紅色代表支配型嘅人，佢哋做事爽快決斷，淨係睇目標，最中意掌控大局嘅。黃色就係影響型，為人樂觀熱情，交際手腕好叻，但諗法有時會有啲不切實際嘅。而綠色屬於穩定型，性格溫和有耐性，凡事以團隊為重，最怕同人正面衝突嘅，所以成日都唔敢表達意見。至於藍色就係分析型啦，佢係完美主義者，做咩都係講求邏輯，所以就有機會做得好慢啦。社會上大約80%人都係由2種顏色組合而成嘅，得大概5%嘅人係純粹一種顏色主導嘅啫。不過亦都有一部分人係同時有3種顏色嘅。
統計落嚟，綠色性格係最普遍嘅，而紅色性格就相對罕見啦。邊嘅人明白咗個大框架之後，我哋而家就逐隻顏色睇下佢哋各自有咩特質啦。要形容紅色性格嘅人，用一句總結就係乜都要快，而且最好跟住佢嗰套去做嘅。佢哋係典型嘅行動派，腦入邊永遠淨係得目標同下一步，最怕就係將時間嘥喺啲冇結果嘅討論上面。所以開會嗰陣，如果大家仲喺度糾纏緊啲細節，紅色性格嘅人通常會忍唔住出聲，覺得幾百萬嘅生意啫，點解要諗咁耐啊？Thomas 曾經有個舊老細就係一個好典型嘅紅色人。有一次，Thomas 因為塞車遲咗少少，舊老細咁啱打俾佢，佢仲諗住好有禮貌咁報上名嚟先啦。點知對方一嚟就問佢：你搵過我啊？Thomas 話冇，正想解釋兩句，對方就咁覆佢 OK 就收咗線啦。成個通話只係用咗8秒。喺其他人眼中呢種行為可能好冇禮貌，但對佢哋嚟講，既然冇嘢要做，講多句客套說話都係多餘嘅。呢種性格嘅人好勝心亦都係好強嘅。書入邊講到一位做過足球員嘅 CEO，佢將球場上嗰種唔輸得嘅性格帶埋入去公司嘅聯誼賽入邊。對佢嚟講，只要係比賽就一定要贏，就算要撞開對手，佢都覺得係冇問題嘅。甚至乎喺屋企同幾歲大嘅仔女玩遊戲，佢都會因為輸咗俾細路而發脾氣，搞到老婆禁止佢再參與呢類親子活動啊。不過大家要明白，紅色性格嘅人其實唔係專登要針對邊個嘅，佢哋純粹係太想贏，太追求效率啫。呢種強勢往往會令身邊嘅人覺得好有壓迫感，但佢哋自己通常係完全冇意識到嘅。理解到呢一點，你就會明白佢哋嗰種霸道其實只係一種對目標嘅極度執着嚟咋。如果話紅色代表行動，咁黃色就係代表氣氛啦。呢類人天生就有種感染力。去到邊度都會成為焦點，而且身邊總係圍住一大班朋友㗎。佢哋擁有一種近乎盲目嘅樂觀，無論係個天跌落嚟定係行緊雷，佢哋都會同你講，一陣就會好天㗎啦，唔使擔心啦。Thomas 嘅老友 Mickey，佢嘅人生際遇可以話係衰到貼地啊，失業、離婚、俾人爆格，甚至炒車，乜衰嘢都俾佢遇過晒嘅。但神奇嘅係，呢啲嘢完全打擊唔到佢喎。有次佢揸住個舊跑車撞咗落燈柱，連車門都開唔到，佢竟然好輕鬆咁同 Thomas 講，由另一邊車門爬出嚟咪得咯。呢一種無論環境幾惡劣都能夠揾到一絲希望嘅能力，就係黃色性格最迷人嘅地方嚟啊！書入邊仲提到一位銷售總監，佢嘅口才同魅力簡直係無人能及啊！佢試過面對一個嬲到爆嘅客仔，喺大家都唔敢行埋去嘅時候，佢憑住一個真誠嘅笑容，同埋完全唔受對方負面情緒影響嘅態度，竟然可以喺短時間內令到對方笑出嚟。呢種將冰山融化嘅能力，對黃色性格嘅人嚟講，簡直係與生俱來嘅天賦啊！當然啦，呢種樂觀性格嘅背後，亦都有佢哋嘅短處嘅。佢哋做決定往往係憑感覺，未必會諗過計過嘅。而且咧，因為太容易俾新事物吸引，佢哋嘅時間觀念同埋守信用嘅程度，有時都會比較差。如果你身邊有黃色性格嘅朋友遲到或者唔記得咗應承過你嘅嘢，佢未必係有惡意嘅，佢只係單純咁因為生活太精彩而唔小心分咗心啫。講完紅色同黃色呢兩種比較搶眼嘅性格，我哋嚟睇下社會上面佔大多數嘅顏色，綠色啦。如果你身邊有一位綠色性格嘅老友，你應該會覺得好窩心，因為佢唔會搶你風頭，更加唔會同你爭啲乜嘢。佢哋係天生嘅聽眾，當你需要人幫手或者想揾人傾訴嗰陣，佢哋會默默咁守喺你身邊，係最可靠嘅夥伴啊。Thomas 講咗一段令佢印象好深刻嘅往事。佢有個同事叫 Christopher，有一年冬天嘅禮拜日朝早，突然打電話俾佢。阿 Christopher 問 Thomas 有冇嘢忙緊，然之後好有耐性咁聽 Thomas 講咗好耐關於屋企暖爐嘅煩惱，仲俾咗唔少專業意見佢添。兩個人傾咗成15分鐘，Thomas 終於覺得有啲唔妥，問對方打嚟係有咩事啊？呢個時候 Christopher 先至話自己去買嘢食嗰陣唔小心將自己鎖咗喺門口出邊，當時外邊落緊大雪，氣溫仲低過0度添啊！佢其實已經喺大雪入邊企咗足足15分鐘噶啦，但因為佢驚麻煩到人，寧願喺電話聽對方傾訴，都唔好意思第一時間開口求救啊。
呢種性格最大嘅特質就係永遠都會將人哋嘅感受放喺自己前面嘅。不過綠色性格嘅人亦有一個好明顯嘅弱點，就係非常之驚改變。對佢哋嚟講，已知嘅現狀係一種安全感嘅來源，所以當環境要轉變或者制度要改革嗰陣，佢哋通常會係最抗拒嘅嗰班人嚟。呢種抗拒並唔係因為佢哋固執，而係因為佢哋心底入邊需要一份穩妥嘅安定感啫。最後我哋嚟睇下藍色啦。如果你識得一啲人，做每件事之前都要查到清清楚楚，買嘢前要睇晒所有用家評價，砌家私一定要起碼睇2次說明書先肯開工嘅，咁呢位朋友好大機會就係典型嘅藍色性格啦。呢類人追求嘅係絕對嘅精確同埋完美，佢哋平時唔會隨便發表偉論嘅，但係只要一開口，內容通常都係有根有據，唔會錯嘅。Thomas 曾經想將套培訓課程介紹俾一位藍色性格嘅 CEO， 對方要求開會嘅時間係50分鐘，唔係1個鐘，亦唔係9個字，而係精確到50分鐘嘅。原來對方已經計好晒啦，開完會之後行去飯堂要8分鐘，中間仲要預留2分鐘去廁所，咁樣就啱啱好可以準時食晏啦。為咗說服呢位老闆，Thomas 由最初寫35頁嘅計劃書，慢慢加到85頁。最後甚至將成套培訓嘅所有材料，足足300幾頁紙交晒俾對方喎，連飲茶休息嘅安排都寫埋出嚟嘅。雖然對方最後都仲係問有冇多啲資料，但呢個唔係代表佢決定唔到，而係對藍色性格嘅人嚟講，做決定之前嘅分析過程，往往比結果更加重要嘅。佢哋要確定自己掌握咗所有嘅細節，個心先至會覺得踏實啊。Thomas 嘅爸爸本身係位工程師，亦都係典型嘅藍色性格。有次屋企裝修，泥頭車運咗一堆碎石返嚟，Thomas 本身諗住即刻開工鏟石，點知佢爸爸喺度摸下啲石，聞下陣味，然後再圍住堆石行咗一圈，用步法去測量啲石嘅體積先喎。30秒之後，佢爸爸好有自信咁話：呢度大約有8.75到9.25立方米嘅石。其實當時架車上面已經寫明係9立方米噶啦。但對於藍色性格嘅人嚟講，比起人哋嘅答案，佢哋更加相信自己親自運算過嘅結果啊！呢種對數據嘅執着，有時都真係幾好笑，但亦係佢哋最令人放心嘅地方嚟啊！講完4種顏色嘅長處，Thomas 喺書入面亦都提到，其實每種顏色都有自己嘅盲點嘅。紅色性格嘅人好容易俾人一種霸道或者冷漠嘅印象，佢哋自以為係直腸直肚，有嗰句講嗰句。但喺其他人嘅耳中，往往會覺得係一種帶有攻擊性嘅冒犯，甚至會喺無意中踩到人哋嘅底線，搞到場面好僵添啊！至於黃色性格，最大嘅問題係佢哋唔太識得聽人講嘢，佢哋太享受成為全場嘅焦點啦，有時講到興起就完全忽略咗對方嘅反應喎，而且佢哋做嘢嘅跟進功夫通常比較弱，今日應承咗你嘅事，轉個頭可能就因為俾新嘢吸引住咗而唔記得啦。而睇落最平易近人嘅綠色性格，其實心底入邊係最缺乏主見嘅。佢哋因為太想取悅身邊每一個人，反而令人捉摸唔到佢哋真正嘅立場喎。呢種猶豫不決嘅性格，好多時會令到成個團隊嘅進度停滯不前啊。藍色性格嘅人嗰種凡事求真嘅態度，好容易會演變成過度猜疑。佢哋乜都要查，乜都要問嘅，有時反而會令到身邊嘅人覺得不被信任喎。加埋佢哋太追求完美啦，往往會喺細節上面研究好耐，搞到個計劃永遠都完成唔到啊。Thomas 仲觀察到一個好有趣嘅現象，紅色同黃色性格嘅人傾向會將自己嘅優點無限放大，好少覺得自己有錯嘅。相反，綠色同藍色性格就比較內斂，容易將焦點放喺自己嘅弱點上面，忽略咗自己其實都好有價值㗎喎。所以當你讚美呢兩類人嗰陣，佢哋就會好謙虛咁將話題轉返去一啲做得未夠好嘅地方啦。呢本書唔係教你點樣去標籤人，而係教你點樣根據對方嘅性格去調整自己嘅溝通模式啊。同紅色性格嘅人打交道，最緊要係直接簡潔，唔好講太多廢話嘅。佢哋最怕人兜圈啊！如果你想反映情況，直接講結果就得啦，唔使解釋太多前因後果，更加唔需要長篇大論去說服佢哋噶。面對黃色性格，你就要表現得熱情啲，俾多啲空間佢哋發揮，唔好用一大堆好悶嘅數據去轟炸佢哋，
咁樣只會令佢哋遊魂嘅咋。呢啲情況不如講個生動嘅故事，或者畫個大藍圖，咁樣先可以真正吸引到佢哋嘅注意力啊。至於同綠色性格嘅人相處呢，就一定要有耐性，要營造出一種安全嘅氣氛先得嘅。千祈唔好突然間推翻晒所有嘢，要求佢哋即刻改變喎，要一步步咁慢慢嚟。你越係催佢，佢哋心入邊就越係抗拒，出到嚟只係會造成反效果㗎咋。最後，同藍色性格嘅人溝通，你就要準備充足嘅數據同埋邏輯，千祈唔好同佢哋講差唔多就得啦，因為喺佢哋嘅字典入邊，差唔多就等於完全唔合格。你要俾到足夠嘅資訊佢哋，等佢哋自己分析完，佢哋先會安心跟你嘅方向行㗎。溝通嘅成效其實係建立喺聽嗰個人嘅條件上邊嘅，即係話真正有效嘅溝通唔係你想點講就點講，而係要用對方聽得明、接受到嘅方式去表達啊。雖然你控制唔到人哋點諗，但你可以選擇點樣去講，令到大家可以真正咁互相理解啊。我哋睇翻呢本書嘅書名《被蠢人包圍》，其實 Thomas 最終想帶出嘅信息同個書名係啱啱相反喎。我哋平時覺得身邊某啲人點解可以咁蠢，其實係一種誤解嚟。佢哋唔係真係智力有問題，只不過係大家用緊一套完全唔同嘅邏輯去思考、去感受、去做嘢啫。我哋理解唔到對方，好多時只係因為我哋習慣咗用自己嗰套標準去量度人。就好似我哋一開始提到嘅司徒咁，佢覺得全世界都係蠢人，其實係佢從來都冇試過走出自己嘅框框，去真正理解其他人嘅內心世界啊。喺呢個社會入邊，我哋需要紅色性格嘅衝勁去推動進步，需要黃色性格嘅創意去增添歡樂，亦都需要綠色性格嘅穩重嚟維持和諧，仲需要藍色性格嘅嚴謹嚟確保質素添啊！每一種性格都有佢嘅價值，就好似一個工具箱咁，鐵錘適合拆牆，但你想掛幅畫嘅時候就未必用得着佢啦。冇話邊種顏色係多餘嘅，最緊要係放喺啱嘅位置度啊！當你睇透咗呢4種顏色，你唔單止學識點樣睇人，更加係學識點樣睇自己喎。你會突然間明白點解自己對住某類人會特別火滾，或者點解同某啲人會特別一拍即合，原來背後都係性格顏色喺度影響緊啊。最開頭提到嘅司徒，最後都冇改變到自己，結果就成世人都活喺被蠢人包圍嘅怨恨入邊啦。但 Thomas 就揀咗去理解人性。呢個決定唔單止令佢唔再感到孤單，仲徹底改變咗佢嘅人生軌跡添啊！就好似書入面提到，你未必可以改變其他人，但你絕對可以改變你自己嘅。希望大家聽完今日嘅分享，下次再遇到一個令你拗晒頭，甚至想發火嘅人，唔好第一時間就判定對方係蠢先，試下換個角度諗下，佢到底係咩顏色呢？我應該用咩方式同佢溝通，大家先可以同步到呢？如果你做到呢一點，你會發覺人際關係同埋工作上嘅阻力都會慢慢消失㗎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大家又覺得自己係邊種顏色呢？你身邊最令你頭痕嗰位又係咩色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講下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呢條片嘅分享對你有啟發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俾朋友睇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！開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出片通知啦。我哋逢星期1、3、5出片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